我依家分享嘅係我人生中打過最難忘嘅一手牌，5年前左右啦。咁當時打緊50-100，咁我喺中後位 open 8-9 shooter， 咁啊細盲根大盲根，咁我 open 300蚊個 pot 係900蚊咁樣。flop 咧就係 king 5-6 wingo， 咁我8-9就係一個吉shot買牌啦，同埋我有後門花咗，佢哋兩個 check， 咁我就 c bet 咗300蚊，細盲掉咗，大盲就 check raise 到1200蚊。講下大盲呢個玩家啦，咁佢就係一個新手嚟嘅，啱啱學打撲克咁樣，咁但係佢又都偏 aggressive 嘅，有好多動作咁樣。不過呢個吉shot買牌，咁我買中咗咧，我覺得有好多 value 嘅，我仲有後門花咗咁樣，咁大家後手好深嘅，後邊仲有2-3萬咁樣，無論對住咩對手咧，我呢個吉shot咧我都會 call， 咁我跟咗啦。咁個 turn 咧就嚟咗隻6 king 5-6 turn 6，咁我冇 improve， 冇多咗買花咁樣，個 pot 大概3300左右，咁佢就再打2200，三分二左右。咁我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喺度諗，佢有啲咩強牌喺個 flop 個 check raise 咗，冇可能有 king king 啦，亦都唔應該有 a king 嘅，因為基於個 pre-flop 冇 3 bet 我。咁佢可以有啲 king queen 啊，或者 king jack 喺個 flop 嗰度 raise 咗，咁但係我覺得係偏少嘅。turn 嗰隻6咧，亦都令到佢嘅 set 6嘅 combo 少咗啦，即係佢淨係得翻一副牌，一副 pair 6係可以中咗4條啦，咁佢可以係 pair 5嘅。即係 set 5即係 full 路啊嘛，或者有啲6咁樣，咁但係出咗隻6咧，就令到呢啲 combo 少咗好多啦。咁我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覺得我一係咧就輸緊俾4條或者 full 路呢啲超強牌，一係咧佢都係買4，即係我就嗌一個嗰啲7-8啊、3-4呢啲買牌咁樣。咁我覺得自己有啲玩嘅咧，我就再跟。跟住 Viva 咧出咗隻10，跟住10肯定唔關事啦，我唔會無啦啦呢隻10。pot 咧就大概7700蚊左右咧，就再打咗5000蚊。咁就基於我喺 turn 個判斷咧，我就覺得一係我就輸4條 full 路，一係我就贏佢嗰啲買4。咁我就用呢個 L high call 咗佢個 Viva， 然後個對手咧就擰頭，好似覺得自己輸咗咁樣。咁但係佢就照開牌啦，佢就開出嚟咧係 king 5嚟嘅，即係個 flop 咧係 king 5 top pair， 咁然後個 turn 出咗隻6咧就已經 counterfeit 咗，即係抵消咗佢嗰個 top pair。剛講過啦，佢其實係一個新手嚟嘅，其實佢 Viva 咧佢就唔知道自己佢係收緊雞定係 value 緊我。咁但係就誤打誤撞，我仲預過佢，我就攞個9 high call 咗佢個 Viva。